Hello，咁今日咧就要教大家整一張卡啦。咁個卡底咧就要黑色嘅。咁今次呢張卡咧都係長身啲嘅卡啦。咁呢度就係長18cm 嘅。咁闊咧就大約係10.5cm 左右啦。係啦，咁長就18。咁咧，今次個主題就係Fabulous Birthday 啦。咁所以你就要整一張咁樣嘅，類似呢個 note 咁樣啦。咁就係寫住 Fabulous Birthday 嘅。咁然之後仲要一個英文字母 A 啦。咁呢一個字母咧就係喺呢一個 set 嗰度嘅，呢一個 set。就叫做 Chipboard Stickers 啦，咁就係呢個 Basic Grade 嘅。咁佢入邊咧就有4塊咁大嘅板啦。咁係全部英文字母同埋數目字都有嘅。咁但係呢一隻咧就會即係嗰啲字體就會大隻啲咯。咁唔係張卡都適合嘅。如果大家想買咧，咁你都可以叫我幫你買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個價錢都唔平㗎，因為呢個真係外國嘢嚟㗎嘛。係咯。咁咧，依家首先咧就要黐咗呢一張紙先。呢一張係張紫色嘅花花底紙啦。度咧，我已經用咗一個 corner rounder 啦，將佢 round 咗。咁呢個圓角就要喺呢一邊嘅。好啦，咁樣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就要 punch 一個花花啦，咁都係用翻呢一隻花花嘅 punch 嘅，然之後就要一張即係類似呢一種比較色彩豐富一啲嘅花紋紙啦。然之後咧就要一粒紐，咁我就係今次用藍色呢一隻紐啦，咁就係之前交換禮物嘅時候有人送嘅。咁我就要，因為啲紐咧，如果你用普通嘅雙面膠紙咧，咁就即係會比較唔夠實啊，咁就會用呢隻 Sticky Dots 啦。咁佢呢隻就真係超級實啦，咁所以就會容易啲啦。人人都講，即管相愛，只要愛，永不怕難題。為何今天終於跟你全力再維繫？既未變心意，無越軌，應廝守半世。何以是變不易，最初設計。藏的所相信的不似你，像兩股風勢，憑
情感可不可以將信仰融合於一體？只要認錯，犯錯不是問題。誰這樣說的美？明了實際，我永遠愛你，但我未能投降讓步答允。我永遠愛你，亦不可以放棄思想去爭同你見解。胸襟試過無數犧牲，很少糾紛，夠豁達容納兩人有心灌溉。傳來新聞出兵開戰，得你說會解困苦危。全球升溫傷不到你，談論亦無謂。聽着這種口吻，如何扮附和同意？就算極愛不可強忍。咁最後呢，就用翻支白色嘅 gel pen 啦，就喺呢一個位呢，就冚翻一條線啦。配植於心底，今次讓你又有幾樣後遺，曾試着了